修女早晨，早晨，神父，好耐好開心冇啊，係啊，見，好開心啊，好開心啊，係啊，真係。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你自己先？哦，我係翁嘉文修女，我屬於瑪利亞方濟各傳教修會嘅，咁我來自緬甸啦，我嚟咗香港已經就嚟9年啦，係啊，9年。哇！而家你嘅廣東話都唔錯喎。都仲好難嘅，有啲字都未講得出嘅，都仲有，同埋睇同埋寫更加難咯，都未得。你而家就喺呢間聖堂係大埔聖母無電之心聖堂做嘢嘅。係啊係啊。你喺呢度幾多年？就嚟6年啦，我6年。係啊，我係2019年9月1號入嚟呢度嘅。其實你點解會嚟香港啊？即係修會幫你揀，定係你自己揀？修會幫我揀嘅，因為咧其實我知道我哋修會係國際修會嘅，咁不過咧我細嘅時候咧好想做一個傳教士嘅，不過咧點知大咗少少做咗修女，去過1-2個國家之後咧，我覺得我嘅國家係最好嘅，所以咧可能係我唔想出去，不過咧我哋嗰日我哋做發遞員嘅時候咧就發現我係被派遣去香港嘅，咁都接受啦，係，都好開心，而家好開心，冇諗過我會咁開心嘅，因為你識講廣東話。哦，咁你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你屋企人係咪都係好傳統嘅天主教家庭嚟嘅？係啊，我屋企係我自細都係天主教嘅，我出世都係我爸爸媽媽係天主教嘅，我爸爸特別咧喺我鄉下咧佢係第一個天主教徒嘅，咁都係好傳統，不過咧有啲屋企人都係其實冇乜咁去聖堂，不過咧佢哋如果關於嗰個我哋嘅天主教徒咧，或者天主教我哋嘅教會咧，大家都係好錫呢個教會嘅。不過可能有時都係佢哋有啲兄弟姊妹都係懶惰啦，不過都係傳統嘅，係啊。你嗰邊有幾個教友啊？如果講喺緬甸，全國緬甸咧有16，而家好似17、19個教區嘅，係啊，所以全國緬甸咁樣，我鄉下咧都係幾多嘅。我鄉下因為咧完全我冇服務過係我鄉下，我都唔係好熟嘅，我都講真唔係好熟，所以咧多數都係我做咗修女之後俾派遣其他教區啦，咁係啊。都可以話多嘅，不過你知道咧，神父，我哋國家係佛教國家嘛，係啊，點都係比較同佛教徒咧，就我哋好少。不過我哋自己都係可以話都唔錯嘅，其實我相信。因為我都接觸過幾個係緬甸嘅神同埋修女嘅，當然啦，嗰個聖召嘅召叫係好唔同嘅，每一個人回應翻嗰份召叫都係唔同嘅。你可唔可以簡單分享下你點解要做修女啊？係啊，呢個係好好嘅問題啦。咁其實咧，我鄉下係好細嘅，我鄉下咧就係去。我嘅嗰個教區咧就哈卡教區 Hakka Diocese， 喺 Hakka Diocese 咧有好多唔同嘅好多堂區啦。咁我嘅堂區咧就以前冇神父修女嘅，咁而家就有啦，好多修女神父都有。不過嗰個我嘅鄉下嗰個我嘅堂區咧，其實淨係我係修女嘅。有一個神父啦，有啲都係有而家收生啦。咁我哋細嘅時候咧，
喺學校啊，喺我哋鄉下嗰邊咧，我哋玩咧，多數都係基督教啊，嗰啲基督教咧成日都蝦我哋嘅，所以咧所以咧有時我哋都係嗌交啊，關於我哋嘅教會嗌交啦，嗰啲都有。咁我咧諗過，我一定要做修女。如果我修女先係我可以識多啲，咁我可以救我啲教友嘅。咁其實因為咧呢個係一個原因啦，同埋好多教友都鼓勵我，你不如做修女啦。我哋未有修女啊咁。咁呢個鼓勵都係一樣嘢。咁屋企人都係鼓勵，不過真係要做嘅時候咧，好似佢哋都唔係好想我做嘅。我細嘅時候你做修女啦，修女。不過咧真係帶咗我決定嘅時候，佢哋又唔係好想。不過咧最後都係佢哋跟我，我願意我。想做咩嘢就佢哋俾我嘅，咁其實原因係可以話我想認識多啲教會，所以咧想做修女。不過咧入咗修會揀修會嘅時候都好難嘅，咁入咗修會先，我就認識咗獻身嘅生活就係咁樣。咁我都係嗰個培育課程裏邊咧，就認識多咗天主，同埋認識多咗嗰個獻身嘅生活嘅意義。其實你啱啱就提到獻身嘅生活，我相信其實而家好多人特別教友咧，都係未必好明乜嘢係獻身嘅生活。你有冇呢方面嘅，即係同大家簡單介紹下？獻身嘅生活就係自己俾自己嘅生活真係俾天主同埋教會啦。其實如果我哋咁我哋自己俾天主，不過喺福音裏面都有啦。天主話上個禮拜兩個禮拜前定係幾時？天主都話啦，唔係你哋緊我，我緊你哋。係啊，咁呢個都係因為佢可能係佢。好似實種咁樣，我哋自細咁樣，佢哋天主咧就係照叫我哋，咁照叫我哋都唔知道。不過我哋想做修女啊，我想做咁樣，可能嗰係佢嘅照叫嘅開始啦。咁我都係要答覆先可以噶嘛。咁我就回應咗佢嘅佢嘅召叫啦。我明白係咁樣啦。咁我獻咗我嘅生活啦。其實入修會嘅時候咧，講真有啲都驚嘅，係啊，有啲都驚，係啊，同埋唔捨得屋企人啦，唔捨得親戚朋友咯，係啊。不過咧，我覺得要真係我要我覺得天主叫我咧，我係要入去嘅。咁呢個就係獻身嘅，因為知道我一定要離開我嘅屋企。第一次我離開我屋企嘅時候，我嘅心咧係咁樣痛苦咁樣嘅，因為我唔捨得佢。同埋我嘅哥哥咧，成日都問我：你真係得唔得啊？你真係唔得咁樣？佢會好清楚問咗我先，佢俾我走嘅。係啊，因為佢有啲擔心咧，係第二之間咧中間咧，我唔開心翻去，嗰啲都係擔心。同埋佢都擔心佢哋都唔捨得啦，佢都擔心。真係唔開心咯咁樣，不過遲啲就佢哋都反而我都開心嘅咁。呢個係真係最困難就係我哋要離開我哋嘅屋企，我哋嘅鄉下，就因為特別我哋緬甸人咧係呢個好強嘅所以其實我相信喺回應呢個聖召嘅旅程當中係有好多嘅挑戰嘅，就好似你所講嘅咁樣。譬如話有好多嘅擔心有好多嘅挑戰。其實我都睇到嘅好多，我哋話修道人咧，即係嗰啲回應呢個召叫嘅人咧當然佢哋生活當中有好多嘅困難，需要自己通過祈禱通過其他方面嘅一啲努力去克服嘅。你有冇呢方面嘅心得即係我哋可能遲啲喺香港教育區有啲青年人，譬如話都係有一樣嘅困難佢哋想回應翻聖召，
但係又係遇到困難嘅時候咧，唔識得去解決，你有冇呢方面嘅心得啊？話俾佢哋聽咧。其實咧，今日我講咗嗰個離開屋企同埋離開自己鄉下啦。咁你入咗呢個社會咧，同一啲都唔識嘅人一齊住咯。咁其實都係要朝早好早起身啦，係啊，同埋咧約一齊祈禱啦。咁我哋都有rules and regulations， 我哋都每日我哋都要跟啦，係啊嗰啲。咁其實呢啲係喺我哋出面嘅時候，我哋喺屋企嘅時候咁自由。雖然我哋都係要跟或者屋企人嘅爸爸媽媽嘅點講咧？我哋每日都要跟，係啊，呢個生活。不過咧，你入咗呢個社會咧，就係真係要跟晒嗰個一日嘅嗰啲時間表啦。所以對一個青年人嚟講，呢個係一個挑戰嘅，其實，同埋特別係要好早要起身嗰個係。咁呢個係其實而家講呢個咧，呢個係好簡單嘅，好似好簡單。不過入嚟嘅時候嗰個係好，同埋咧入嚟嘅時候咧，就有啲呢啲係好似覺得好大嘅挑戰。不過咧，同埋另外一個就係雖然喺緬甸咧，好多雖然一個國家好多民族嘅，好多民族好多食法唔同咯，諗法唔同嘅都有嘅，語言一啲都唔同嘅，係咁我哋一定要講嗰個每個人識講嘅嗰個語言啦。咁呢個中間都係有啲姊妹咧，一定要講佢哋嘅鄉下話啦。咁呢啲係嗰個團體生活啊，呢個都係一個我哋開始團體生活。初初嘅時候呢個都係好一個挑戰嘅。不過咧，唔止係其實如果講所有都係挑戰啊，都唔係嘅。我哋一齊嗰個生活都係俾我哋好多喜樂。咁一個挑戰，呢個為咗呢個一個青年嘅面對嘅挑戰啦，呢啲嘢好簡單。如果而家講翻好簡單嘅，不過咁做咗修女啦，係啊，都係服務啦，或者喺幼稚園服務啦。我嗰陣時第一個係服務係幼稚園啦，咁係自己都係要決定啦，係啊，咁。雖然未發大完，不過好多嘢都係自己要決定。不過都係團體都會幫我決定啦。咁面對嗰啲小朋友嘅家長啦，咁呢啲都係有時我哋講係好似簡單，不過都係一個挑戰。不過都係呢啲挑戰都係幫我哋一個喜樂嘅，都有喜樂嘅。唔淨係所有，唔係所有係挑戰。咁呢啲嘢啦，自己要啊嘛，自己要安排晒噶嘛。咁呢啲同埋特別咧，就係去咗外國啦。外國嘅時候要真係面對有啲嘢唔同嘅自己國家嘅唔同嘅食物啦嗰啲。而家講翻就係簡單嘅。咁不過嗰陣時面對嘅時候就覺得好困難啦。嚟咗香港咧，最大嘅面對嘅挑戰就係大家都知道係廣東話。廣東話係啊，同埋同姊妹背景唔同嘅姊妹，文化唔同嘅姊妹一齊住，嗰個團體生活嘅挑戰，同埋嗰個語言嘅挑戰都係好大嘅，係啊。咁呢個係可以講挑戰嘅。不過係 adjust 到咗之後咧，認識咗大家都係互相認識咗嗰個姊妹都係互相認識咗大家嘅背景啦。嘅之後就。真係而家都冇乜挑戰啦，而家都好開心，非常之開心。所以咧一層一層啦，一個層面唔同嘅挑戰都係會經過嘅。咁之後下來之後知道，呢啲就係經驗。其實你啱啱就分享咗好多嘅挑戰方面啊，當然啦，有你自己嘅經驗。其實你好易，其實我哋。相信咧，一個修道人，佢喺呢個回應翻聖召嘅呢個旅程當中，唔單止有啲好困難嘅嘢我哋睇到係可能係負面嘅。當然，其實我哋更加需要好多開心嘅嘢，即係呢個喜樂。你啱啱其實都睇到嘅為你嚟講，
修道嘅生活咧，最大嘅喜樂係乜嘢？我覺得最大嘅喜樂就係我而家過咗幾年喺香港之後咧，我最大嘅喜樂就係其實我嘅喜樂咧係我可以講係我團體嘅係團體姊妹嘅合作，係啊，呢啲都係點解有出嚟咧？就係因為大家我哋向一個一條路一齊啊嘛，咁其實每日祈禱當中、朝拜聖體當中，每日嘅嗰個我哋嘅活動，明白嗰個合作嗰啲嘢咧，就係我覺得，如果喺我覺得係我最大嘅喜樂就係團體嘅嗰個合一嘅嗰個就俾我喜樂，同埋咧喺呢度堂區咧知道係兄弟姊妹咧，真係你知道啦，堂區嘅嗰啲教友咧，每個教友咧真係好幫手，同埋咧好錫自己嘅散父沙女啦。咁其實呢啲嘢就係我今年初嘅時候，我發現咧真係天主話你離開你嘅屋企人啦，你嘅鄉下人啦。佢會俾多過100嘅兄弟姊妹㗎。咁而家咧就係、是、好似我身上呢個，我真係咁樣嘅喜樂。所以咧最大嘅喜樂就係嗰個團體嘅生活，合一嘅團體嘅生活，同埋嗰個自己服務嘅地方嘅兄弟姊妹嘅陪伴啊，係啊，我哋嘅合作啊，我哋嘅態度。我哋嘅服務嘅係服務嘅嗰個結果，其實我都唔係好大嗰啲嘢，我都唔係好識做得嘅。不過我覺得呢啲嘢就係經過咗嗰個一個時段之後咧，嗰啲經驗嘅嗰啲就係一個喜樂，最大嘅喜樂。